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會做一個生果乳酪杯嘅。咁我今日用嘅生果咧包括有士多啤梨、香蕉、芒果同埋百香果。咁至於用嘅乳酪咧，我今日咧就會用呢一隻。係啦，佢咧呢一隻咧就係3.5% 嘅脂肪，同埋冇再加糖分嘅。咁同埋咧，佢係要揀一隻咧係 with alive creatures 咧，咁就有益生菌。係啦，咁其實可以揀咧另外一隻咧係0% 嘅脂肪添，咁嗰隻會更加好。好啦，咁咧我會喺個乳酪裏邊咧就再會加埋呢個營養蛋白素。咁今次咧我就會揀翻咧，即係個口味就會揀翻係野草莓啦。咁咧就相對咧個味道咧會更加野味嘅。好啦，咁咧最後尾咧，亦都會咧喺個生果乳酪杯度咧個面咧就加呢個燕麥脆片，咁亦都係揀一個咧係冇再加糖嘅，同埋咧係有一啲黑芝麻嘅，會更加健康。好，咁我哋咧要首先咧預備好啲生果先，咁咧就包括將啲芒果切粒粒啦，香蕉咧就切片片啦，士多啤梨切粒啦，同埋咧打開咗個百香果。好，咁個乳酪咧，我哋咧係要加入咧呢個營養蛋白素嘅，咁咧我就會打算加2殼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會係加入去個乳酪嗰度，然之後咧我哋就慢慢咁樣咧轉動，慢慢咧就轉入去個乳酪度就可以噶啦。好，咁我呢度咧就已經咧攪入咗咧2羹嘅營養蛋白素落去啦。咁咧記得攪嘅時候咧，真係用個手勢咧係咁樣慢慢轉佢落去，轉啲粉落去，就唔好咧係咁發，因為咧會驚住佢咧變咗水啊。咁咧攪到差唔多啦。咁當然咧裏邊可能會有少少，仲有一啲粒粒嘅，但係咧唔大影響嘅。咁但係攪到盡量咧，你覺得係滑身咧就可以啦。咁就變咗一個粉紅色嘅乳酪。好，咁而家咧生果同乳酪咧都預備好啦。咁我哋咧就要預備一個玻璃杯。咁我哋就可以將我哋中意嘅生果一層一層咁樣擺落去。咁咧就可以擺一層生果、一層乳酪、一層生果，咁咧就會有一個層次噶啦。好，我個水果乳酪杯咧整好啦，睇下幾五顏六色。好啦，嗱，我哋睇下啦，逐層睇下啦，有呢個嘅有士多啤梨味嘅乳酪啦，有燕麥脆片啦，有芒果啦，呢度士多啤梨啦，呢度有啲香蕉啦。咁咧最後尾咧，我個頂嗰度咧，仲加咗一啲百香果，令到佢咧酸酸味味，非常好味。咁其實呢個咧，水果乳酪杯咧好易做㗎咋，咁你都喺屋企試下啦。如果中意我拍嘅片，記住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啊！